Welcome aboard，歡迎大家今日上嚟家下講乜好，我係船長阿公啊。我係舵手師兄嘅。我係 I 仔啊。係我哋上次冇好好介紹我哋呢個成員，因為佢真係 I 仔嚟嘅，佢係我哋嘅後勤 AI 打雜同埋多功能嘅呢個船務同埋所有係咯，所有後勤嘢都係佢喺個背景嗰度，咁佢會慢慢通常啲人話淡出幕前，佢係慢慢淡入嚟咯，係啦，佢慢慢淡入嚟，大家唔好俾咁多壓力佢。幾時可以將個 I 仔變成 E 仔？好難啊！我哋兩個 E 人總要有個 I 人喺身邊，唔可以即係要有啲 balance 嘅。好，咁今日我哋講咩啊？今日我哋嘅 topic 上集講完 E，唔係我上集講完食喎，sorry， 衣食咁啊，梗係到住啦。咁但係講住之前咧，你係咪有啲嘢想講？係啊，我想其實咧，即係多謝大家，即係各位聽眾啦。雖然唔係好多啦，阿師你記唔記得我哋而家有幾多流量度？百零人，百零咯，係咯，都唔好意思講出嚟。但係多謝大家有啲 feedback 啦，即係有啲朋友話啊，好似有人陪我翻工嘅感覺啊，即係翻工聽真係好爽啊。咁然之後有時又會覺得即係好輕鬆、好舒服，即係個 tempo 嚟講係即係 OK 嘅。咁但係都有啲朋友同我講，佢哋話我 ADHD，我想你講快啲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再俾多少少 feedback，因為我哋而家嘅數據唔係好多啦，咁所以唔知道究竟一個點樣嘅 pace，大家先係最得即係聽得最舒服。咁又有朋友同我講，我哋好似聽緊茶餐廳隔離台兩個阿叔傾偈，咁都幾好嘅，即係都係一個輕鬆愉快對話嘅。即係你係有趣，你先會想坐喺茶餐廳偷聽嗰啲阿叔傾緊啲咩。咁所以我相信我哋講嘅內容都係幾有趣嘅。其實如果我喺茶餐廳聽到隔離兩個阿叔傾偈有趣嘅話，我都會搭翻把嗲嘅，同埋同佢哋傾偈。係啊，咁其實我呢邊都聽到啲 feedback 嘅，大體上其實同你頭先講嘅差唔多。咁有啲就比較 personal 少少啦，就話我成日搶住阿公你把聲啦，即係站。係咩？係咩？我覺得我好似都好搶喎。大家係我哋而家有個 I 人走入嚟，可以 balance 翻少少。大家唔好即係我哋唔好太過 competitive，我哋係隊友嚟嘅。係冇問題嘅呢樣嘢。係啊，同埋可能聽完第一集啦，個主題上邊可能未夠清晰啦。咁相信經過啱啱呢兩集啦，同埋呢一集，我相信大家都會對我哋成個流程同埋成個主題應該會有個清晰少少嘅感覺上。咁我諗我哋都繼續揾緊啲 topic 啦。咁其中一個最多人講，即係都好開心你會講關於加拿大或者唔同經歷啊，即係有啲人都會好 relate 到啊，因為佢哋可能都喺外國生活緊啦，或者可能以前喺外國生活咗一段時間，咁所以都係呢啲 feedback 都係好正面嘅，多謝。但係我都想收下啲 negative 嘅 feedback，係咪未有咁容易可以儲到啲黑粉啊 hater 咁樣？我想講，其實我哋有個 Google Form 㗎，個 Google Form 你可以匿名咁嚟去屌鳩我哋係冇所謂嘅，好歡迎。係匿名啊，即係我哋會睇唔到係邊個寫㗎。睇唔到啊，睇唔到，我 set 咗㗎，我 set 咗係睇唔到㗎，不會收集任何嘅個人資料嘅。喂，幾好 Google 可能會收集呢個，Google 可能會收集，但係我哋唔會。呢個幾好喎，我中意喎。喂，歡迎大家，即係想屌鳩我好耐噶啦，但係又唔夠膽嚟啊，冇問題，我最中意 hater。係記得 click 入我哋 Instagram 嗰度，跟住有個 link tree 嘅，就有條 link 可以入嚟隨便吹水、隨便屌噶啦。係啊，即係有啲朋友都話，我而家好似聽緊你哋即係打電話咁。咁我諗其實我同阿師本身嘅原意就係希望一啲 casual 啲嘅形式，同埋我諗我哋呢個組合其實我哋都係想輕鬆去做一個 podcast，即係之後個大方向我哋都仲諗緊，究竟有啲咩可以做，有啲咩可以玩，同埋即係我哋兩個都多唔同類型嘅朋友，我哋都會想之後邀請啲朋友過嚟，即係做下嘉賓，即係上下我哋隻船啦，即係我哋隻船都好大嘅，可能可以擺到百幾人咁樣嘅，百幾幣啊嘛〜百幾個聽眾全部上晒嚟 party，let's go。
咁成集就喺度聽我哋 party 喎，啲 I 仔情何以堪？啲 I 仔咧係需要我哋去拯救佢哋嘅，即係啲 I 仔如何識朋友？有一張 meme 就係 I 仔唔會主動識朋友，I 仔係坐喺度等 E 人去拯救，然之後就永遠捉住個 E 人，咁然之後佢就會有朋友啦。我以為 I 仔係純粹係 E 人嘅玩物嚟嘅添。我從來冇咁諗過，但係其實未有呢個死人 MBTI 之前，你都唔會成日擺喺個口邊話我係 I 仔或 E 仔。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咁樣啦，但係我發覺普遍嘅 I 人咧，好中意 identify 自己做 I 仔嘅，係真。Yes，唔好講太遠，唔好講太遠。我哋今日翻嚟我哋個 topic 啦。我哋一定會開一個，我哋一定會開 MBTI 嘅，大家唔使擔心。不過唔係 not today。咁今日我哋不如先講下我哋即係住啦。咁住其實聽落係好似冇乜嘢好講啦，但係其實我哋好想即係傾下我哋即係喺唔同地方住嘅經歷啦。阿師你好似有睇過我哋個 status 咧，我哋啲聽眾年齡群你有冇見到啊？咪好似頭先講咁樣咯，好似茶餐廳啲阿叔啊嘛，唔係講笑嘅。普遍都偏同我哋年紀差唔多啦。咁都希望睇下可能10零去到20中歲呢一啲，暫時嚟講偏少嘅。咁希望嚟緊都會越嚟越多嘅。係我哋暫時睇到冇18、22咯，即係嗰個 cat。即係喺 Spotify 咧，你睇後台咧，佢直情會幫你 group 咗啲歲數啦。18、22咧係真係一個 category。我唔知道後台嗰個人係咪一個亞洲人嚟嘅，但係 specifically 係18至22，所以係18、22咯。所以暫時18、22以前嘅聽眾我哋未有，我哋係有超過60歲，有3% 係超過60歲以上嘅聽眾，所以我哋好開心，個年齡層好廣泛，23打後到60再無限大。係啦，28到34係最 main 嘅。好似我記得YouTube 有冇咧 ？YouTube 好似冇呢個數嘅，冇呢個 data 嘅。係啊，但係即係如果係23歲打後嘅話，即係基本上係所有人都應該讀完大學噶啦，at least undergrad 咯，即係已經係啦。咁即係話我哋 undergrad 以前嘅咧係完全冇聽眾。咁但係我諗我哋可以先講下我哋。即係我同阿師咧都係留學噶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好細個就又唔算好細個嘅，即係有啲人再細嗰啲啦。咁我哋就係入即係類似 sixth form 啊，即係會考打後嗰啲年紀就開始喺外國生活。咁我覺得我哋都會想啊，有冇啲即係當然以前有留過學嘅朋友仔會聽我哋啦，但我都會想啊，如果而家留緊學嘅聽眾可以聽都好，因為我諗過咗都成10幾年。可能個狀態都有啲唔一樣。係啊，俾我重拾我哋嘅青春時刻都好。我講到我哋好老，我個人仲係23、24歲咁樣 stay 嘅。OK，喂，不如你開翻啲 account，你寫翻，你 claim 你自己年紀係18、22，跟住刷翻嗰個聆聽數啊。OK 喎，呢個可以喎，22咯，唔好太後生，22 OK 嘅。啱啱好，咁阿師，不如你講下你喺加拿大嘅時候，即係留學係點㗎？住嗰啲係點樣咯？咁好，好似之前話齋啦，我之前我香港讀完中3就過咗加拿大嘅，咁都係一個未成年小童嚟嘅。我過去加拿大嘅時候，咁所以開頭嘅時候我都係住嗰啲叫 homestay family 啦。即係一啲加拿大 local 本地人，跟住係兩夫妻，跟住就佢哋屋企可能有多間房，跟住咪租俾我哋呢一啲 foreign student，就叫做有賺少少錢，咁跟住供養我哋3餐咁樣。咁我其實都真係幾幸運嘅，我 total 住過2個 homestay family，咁其實佢哋2個都係十分之好嘅人嚟嘅。咁 first family 就係兩公婆啦，咁跟住同埋有2個小朋友嘅，咁一仔一女，個仔就好細個，好似未讀小學嘅，應該可能係4、5歲到呢啲年紀啦。咁跟住個細路女就大啲，個家姐就大啲嘅，咁就大概係小1、小2呢啲咁嘅年紀。咁其實好 family 好 typical 嘅一個 family 嚟嘅。咁跟住佢亦都
對我都好好咯，即係好似亦長輩亦友咁樣樣。嗰陣時你 grade 幾啊？嗰陣時係即係第一個 grade 嗰啲點講啊？點計啊？grade 10，加拿大嘅 grade 10，咁即係香港 equivalent 中至4。香港。香港你中4就過咗去㗎啦，即係係啊你冇讀會考喎。我冇會考嘅，係啊，我係冇經歷過任何一個哎呀，我公開試。哋暴露咗我哋年齡啊！我哋讀會考，我哋應該話我哋讀 DSE 嘅，我哋唔使啦，第一我哋冇讀集我哋已經 DSE，咁講啦，第一集我哋已經好強調噶啦，唔記得咗啊！屌，仲諗住扮添啊，扮唔扮到？係啊，咁跟住之後第二個 family 咧，其實會多少少好玩嘅嘢嘅，咁就係因為佢哋冇小朋友，咁所以當其時咧就有我同埋另一個同 form 嘅太仔嚟嘅，咁一齊住喺嗰度，我哋唔係同房㗎，係分開兩間房嘅，咁跟住其實佢哋兩個咧，佢兩公婆真係差唔多當我哋兩個係仔咁樣樣嘅，即係會帶我哋去見佢啲屋企人啦，即係佢啲父母啦，會去佢哋嗰啲family gathering 啦，嗰啲節日嘅可能啲即係 Christmas dinner 啊，Thanksgiving dinner 啊呢啲都會一齊去玩嘅。咁所以其實係嗰陣時 experience 咗好多好多一個 typical 加拿大 family 嘅一啲生活啦。咁同埋去到好多地方玩嘅，即係可能譬如佢哋有識屋企人會喺遠少少幾個鐘頭車程以外有一個 lakeside 有個 cabinet 即係個度假屋咁樣樣，咁跟住就可能一齊去玩，去飲酒啦，跟住同埋試過喺個冰你夠稱飲酒啦咩？唔係買咪得咯。加拿大 legal age 飲酒好似係20啊，18定20啊，19啊，唔記得啦，我唔記得。可唔可以 AI 幫我哋 check 一 check？因為英國同香港一樣係18歲就 legal 噶啦，咁但係都係啲人都係唔係18歲之前都有飲嘅，不過喺屋企啫。不過買唔到係一個問題咯，即係好難買，除咗你阿爸媽買之外。係啊，嗰陣時，但係唔係㗎，你身邊一定要有啲高 form 嘅人，或者好多 Asian，或者成日都話咧鬼都唔識睇 Asian 嘅年齡㗎嘛。但你喺你當時喺嗰個地方，你唔係話唔係大城市嚟嘅喎。係啊。咁都有好多 Asian 嘅。唔少咯，譬如我間學校其實都 total 有可能譬如10個左右，10零個咯。但係中國人、香港人係因為我嗰陣時讀 sixth form 嘅，我就讀 state school，即係比較啲冇咁好嘅學校啦。以前喺個好細嘅 town 叫 Cheltenham 啦，咁嗰間學校咧係有特登去香港做啲 recruitment 咁樣，即係去揾啲學生咁樣。所以係我哋都，我諗 majority 我諗都係英國人啦，但係我諗我哋即係全部中國人啦、香港人啦，再加其他濕濕星星嘅，真係我哋 East Asian 嘅物種，應該大概可能20至30人度。咁當然佢哋唔會留喺度好耐嘅。咁但係即係有啲係會 drop out 咗，即係佢哋係即係俾啲 agent 水過嚟，但係原來讀唔到，咁好快就會 drop out 咗。即係好你喺 state school 度讀，你避免唔到，因為 state school 啲學生都幾參差啦，同埋佢主要想揾你錢，因為我哋 international student 啲 student fee 係一定高啲噶嘛。咁即係你就會變相就係佢 take 即係 money making 嘅嗰啲咁樣嘅道具，我哋只係工具人。咁我嗰陣時好啲，加拿大好啲，因為係public school 嚟嘅，我哋嗰啲，咁變咗其實係佢哋都唔係賺錢，因為佢哋都係攞政府錢嘅啫嘛。咁所以其實都真係開啲 international student 嚟，我覺得佢哋唔係賺錢嘅，因為同埋個數量好少嘅，啲中國人即係我包埋香港同埋包埋台灣啦。咁我哋當時好似中國人都係加埋都係得4個左右嘅啫。咁所以其實中國人好少，咁最多係韓國人同埋泰國人。韓國人真係好鬼多嘅，但係我哋咧，其實我間學校有2個 campus 嘅，咁我間學校咧就位於高士打郡，成個郡叫做高士打郡，即係 Gloucestershire 咁樣啦。咁佢間學校咧係有3個 campus 嘅，咁一個咧就係應該係喺 Trixby 嘅一個再細啲嘅 town，咁我就住喺 Cheltenham，然之後咧就仲有一個大啲嘅 town 叫 Gloucester，所以叫 Gloucestershire 嘛，咁所以就有一個 town 叫 Gloucester。咁我大啲嗰間學校咧，即係Gloucester 咧，嗰度係基本上冇乜香港同埋中國人嘅咯，但係其實係同間學校嚟，咁所有人咧就會
kind of 係 locate 咗喺 Cheltenham 呢個 campus 嘅，因為主要讀嘅嗰啲 academic 嗰啲科咧都會喺 Cheltenham 呢邊。但係點解我會知 Gloucester 嗰邊個 campus 係冇乜香港或者中國人咧？就係、因為我其中一科咧，我 take 咗 photography，咁攝影咧係嗰個 campus 係冇嘅，即係得啲好 academic，即係中英數啊，即係econ 啊、free cam by 啊嗰啲咧就全部喺 Cheltenham campus。咁然之後我逢星期三咧，當所有同學都唔使翻學嘅時候咧，我就要特登自己去 Gloucester 嗰度翻學噶咯。咁然之後嗰度係1個鐘巴士，然之後嗰啲巴士係1個鐘一班，即係如果你 miss 咗一班，你就會冇咗巴士，同埋嗰啲巴士會自動消失嘅，即係好似哈利波特咁樣，佢完全冇嚟過咯嗰架巴士。咁你係睇到佢咧仲有 1 hour 咁樣倒數啦，即係53 minutes 咁樣，30 minutes、23 minutes、15 minutes、8 minutes、4 minutes， 差唔多到咯，應該佢就會。即係丟咁樣啦，佢嚟到啦。架巴士冇到，然之後你就見到佢 1 hour 倒數，撲你個街。屌我巴士咧，我巴士去邊啊？我巴士入撚咗魔法世界咯 ，obviously， 即係冇撚咗我巴士就企撚咗成喺個站度勁耐，仲要企多1個鐘，真係好想喊。你的士你又唔你好貴㗎嘛？英國搭的士，咁我就只可以戇鳩鳩咁樣度等，然之後就遲到，仲要遲1個鐘，入到去最退講巴士。走咗路。喂，不過等陣先，而家我哋講太多下集嘅，我哋留翻下集講行先至再講啦，搭巴士。喂，咁跟住咁都呢個都同住有關嘅，即係咁我哋都即係住 homestay，你間學校又唔係真係，即係我冇 mention 到首先，即係我都係住 homestay，因為我哋英國未夠18歲係一定要有guardian 嘅，咁你個 host family 就會係嗰個人咯，咁所以你一定要住喺一個地方係有一個即係有個 guardian 係即係 responsible for 我哋嘅屌 self and safety， 簡單啲嚟講，即係俾錢佢哋咯。係咯。嗰時你嗰時住 homestay 要幾錢啊？你記唔記得？因為我仲記得。好似800蚊加紙，700蚊800蚊加紙。equivalent to 嗰陣時係差唔多7算嘅，嗰陣時86所以我唔識計數添，突然間同我讀 engine 喎 ，sorry。我嗰陣時係1200磅一個禮拜咯，1200磅一個禮拜嗰陣時對12個8英鎊，即係大概大概 sorry 唔係1200磅，82磅一個禮拜，82磅一個禮拜即係12個8，即係1500蚊一個禮拜咯。咁然之後如果4個禮拜係6000幾蚊，咁但係你6000幾蚊佢會包我嘢食咁樣嘅，即係我會有 dinner 有 breakfast 咁樣嘅。如果 pack lunch 都可以問佢。計翻我哋平啲嘅，我哋應該計翻落去4000、5000蚊到咯，5000蚊左右咯。我覺得係好貴㗎，我想講。即係我覺得呢個嘢係好貴，唔係睇下，唔係 depends on 佢點樣對你嘅啫喎，即係好似譬如我，唔係啊，我計錯數喎，我係1200啊，係1200磅一個月啊 ，sorry 啊，即係15,000蚊一個月 ，sorry 啊，sorry 數學唔好嘅人，咁都幾貴，係啊，好貴㗎，嗰陣時覺得哇咁貴嘅，即係住啲咁嘅垃圾地方咁樣啦，同埋你啱啱講咗你啲 host family 好撚好啦，咁我可以講一啲壞嘅例子。咁我啱啱去到嘅時候咧，係一個 host family 咧，我仲記得咧佢個 last name 咧，係咪唔應該開名？算啦，我哋講廣東話，佢都永遠唔會聽我哋個 podcast 咁樣冇。即係 no offense，但係我都要開你名。佢 last name 咧，你係一定會記得佢 last name 嘅。佢咧唔係同 Birmingham 一樣串法，佢好似係個 E 字同埋個 A 字咧係調轉啦。但係咧佢個名叫 Birmingham 咯，即係佢個姓啊，佢姓 Birmingham。但係串法你一定係冇錯，串法唔同。咁我好快就記得佢哋啦。咁佢咧就有一個女嘅，佢個女就細我少少嘅。我當時17，佢14。係啦，細幾年嘅啫。咁然之後咧，仲有隻鸚鵡嘅。咁間屋就2層啦。咁我就同佢個女係同一層對面房。即係鸚鵡係好嘈噶，但係呢個都唔，呢個未講到，你俾少時間我。咁一開始都覺得佢哋係好人啦，同埋我一去到咧就話：哇，點解你咧喺香港嚟咧？你有 American accent 嘅，咁係咁樣會笑我啦，即係笑我啲 accent 啦。我發覺 accent 呢個樣嘢真係可以講一世。即係原來咁多人係對於 accent 呢樣嘢係咁 care。等先，我好快講一句。反而我嗰陣時加拿大咧，啲人會話我有 British accent 嘅喎。因為香港係啊，因為香港用
British 嘅 language 或者 British 嘅 pronunciation 嚟教英文噶嘛？我喺香港嘅時候係讀即係半直資嘅中學嘅，但係裡面啲老師好多都係加拿大啊，即係澳洲啊，即係澳洲其實應該都會似英國嘅，但係即係加拿大、美國啊咁樣，所以我諗可能我會 influence by 我啲老師，同埋以前成日都睇即係 Hollywood movie，It's Okay. American， 咁 Okay. 你就會好容易 obviously pick up 到啲 accent，I suppose。咁然後個 whole family 咧睇落好似好好啦，但係咧佢哋煮啲垃圾嘢食俾我啦。雖然我唔知對於佢哋嚟講係咪已經係好好啦。咁如果係嘅話咧，I feel so sorry for the family。佢會俾啲即係你 chips 咧，你焗完出嚟已經係脆啦，佢係 saggy 嘅，佢係 saggy 成劈嘢咁樣啦，薯條喎。你話嘅 chips 係薯條 OK。yeah，係我哋嘅 chips 係薯條咧，搞到好 confused 啊！咁然之後咧，啲 sausage 咧又 roast 到咧好乾啦，即係咬落去係好似食緊啲唔知咩乾真真咁樣。然之後嗰啲即係仲要隔離有一劈即係 beans 咯，即係我心諗哇，我做咩去咗難民營啊？即係但每一日都係難民營。然之後咁都唔緊要啦。咁然後我好記得就係咧，佢夜晚咧會閂 WiFi，黐鳩線。夜晚閂 WiFi，我屌你老母！我就要自己靜靜雞啦，走落去下低啦，唔好嘈親隻雀仔。你講得啱啊，唔好嘈親隻雀仔，撳開佢個 WiFi，然之後咧慢慢爬翻上去，即係佢啲屋咧嘢聲嘅，我就慢慢沿住個 carpet 爬翻上去，用多陣電腦之後咧，我用完之後我要慢慢爬翻落去，熄翻佢 fuck。我以為我自己去咗咩地方，我心諗俾10000蚊港紙住一個月個 WiFi 10點之後要刪我，心諗有冇搞錯啊？黐線㗎啲人。唔係我覺得可以咁樣睇嘅。你一個月15,000蚊，但係你住到一個地方係可以上落樓梯嘅，你喺香港嚟講係做唔到㗎。即係我向好嗰方面諗係咪？係啊。咁然之後咧，佢仲要同我講，你唔好同我個女爭廁所，佢朝頭早要用㗎。但係你咧，佢用完你先至可以用。佢話因為其他時間你冇暖水嘅。我試過啦，夜晚沖涼啦，撲佢個街，真係凍水嘅，凍撚到撲街。我講真嘅，我唔係講笑啊。即係熄咗個煲水啊？係啊，佢直情唔開 heat 咯。佢就係日落之前開 heat，咁間屋就暖啦。咁然之後佢哋就其實佢哋6點零7點就食嘢噶啦嘛。食完嘢佢哋就準備即係就 wrap up 就瞓覺噶嘛。即係外國人好中意朝頭早沖涼，我都知，但係我唔係啊嘛。即係我明嘅，即係我應該要尊重人哋 culture，但係我唔覺得唔舒服。大佬張床瞓落去，我一定要沖完涼，我先可以入張被咯，大佬。咁然之後硬住頭皮沖咗幾晚凍水涼，我頂唔順，我結果就變咗朝頭早沖涼。係啊，其實呢樣嘢我想講啊，即係關於真係我覺得關於住嘅呢個好明顯嘅一個 difference 嚟噶，就係即係我識嘅嗰個加拿大人都一定係朝頭早沖涼噶，佢係會覺得我夜晚沖涼係一件好奇怪嘅事嚟嘅。我想有冇人喺外國大可以解釋俾我呢樣嘢，即係究竟有幾 shocking 啊？你中意幾時沖涼都得噶啦，你中意5點鐘晏晝沖涼又得，你中意晏晝12點沖涼都得啦。點解你會覺得奇怪呢件事？沖涼冇定向噶嘛？呢件事唔係都係，我覺得都係習慣同認知問題嘅，即係好似我哋都會覺得佢朝頭早沖涼奇怪啦。我覺得朝頭早沖涼又唔奇怪，因為我以前細佬會朝頭早沖涼噶，因為佢個頭會彈起晒咁。你 suppose 咪朝頭早出去沖涼，咁咪順便洗埋個頭，係好正常嘅。只不過沖咗2次啫嘛，即係夜晚沖一次，然之後朝頭早咪但係唔會咯，就係冇咗夜晚嗰轉咯。咁所以我哋都會覺得奇怪。咁我哋天氣熱，我哋可以沖好多次涼嘅。唔同。但你冇理由攞翻以前嗰啲，即係屌以前屋企冇水嗰啲時代嚟比噶嘛？即係你中意，其實 suppose 幾時沖涼都得噶，即係唔好同我講啊！你應該要咁樣咯，咁樣真係好奇怪咯。係呢個都認同，呢個認同嘅，即係唔應該將自己嘅套，即係唔應該質疑人哋嗰套咯，應該咁講。我其實咧個 whole family 咧，你啱啱講到你咪話會啲 weekend 咪會去佢哋嗰啲叫咩 house 話 lake house？係 cabinet。哦，你哋係好中意去嗰啲 cabinet，咁但係我哋英國人就冇咁富裕啦，即係其實啲 family 唔算好有錢，佢哋都唔會有呢啲咁嘅 summer home 啊，咁樣有親嗰啲都應該係都有錢，係有錢嘅。我哋 weekend 咧，我哋好中意去
佢哋嘅 family 嘅屋企嘅，咁佢哋即係都係住喺同一個 town，都係揸去一個距離。咁佢有個大啲嘅即係 backyard，咁然之後我哋就喺 backyard 嗰度咧就有個 projector，咁我哋要睇波。咁咧最得意嘅啫就係呢個 family 咧，佢哋係支持兩隊最撚憎大家嘅隊伍。咁樣我屋企啊，我屋企啊 Manchester United 對面 Liverpool。仆街！我唔知點解佢哋兩個做 family，睇睇下波咧，開波咁滯，兩邊爸爸開始就嚟開打，屌又飲撚咗啤酒，啲僆仔都係啊，即係佢哋有仔同女咁開始屌打啊，即係掉波啊咁樣。我心諗哇咩事啊？呢個係即係 weekend battle，每一個禮拜唔係呢啲打交。呢啲睇波嘅話咧就會明㗎啦，即係好似最近咁樣英國啲香港對印度嗰場都係，即係你打踢波嘅時候，你兩隊唔同嘅 fans 就會 diss 對方，就會屌鳩對方，就會鬧啊，但係完咗之後就冇嘢㗎啦嘛。你可以 diss 嘅，但我雖然住喺英國咁耐，我唔係好明做乜撚嘢睇阿波要打交。可能我係女仔咧，即係我唔會噶嘛，即係你唔會睇 American Next Top Model，然之後有兩個 model 啦，然之後兩個 model 其中一個輸咗啦，即係你唔會話 bitch 我嗰個靚啲咯，即係你唔會，即係我唔 get 咯，你明唔明啊？有即係咁，我哋都睇到好 passion 嚟嘅，即係我哋都我想呢個贏咯，佢真係值得好多咯，佢啲相真係影得好多，啲 pose 真係好靚，唔係咯，我講靚啲，你有冇睇到佢眼睫毛？你有冇睇到個 lipstick？即係我哋唔會咁樣咯，即係唔會開打咯，你明唔明？唔得，我要冚你一巴，即係你明？我唔會咯。OK，係咪你有冇試過因為睇一啲球賽而大打出手先？我係諗唔到嗰個 starting point 啊！嗱，除非個催化劑係酒精之外咧，其實我覺得正常嚟講，你就咁睇波，應該唔會打交噶嘛。酒精為主咯，都就咁睇好少嘅，但係會互鬧咯。但係譬如加拿大咧，最出名或者最熱烈睇嘅就係兩種體育啦，一種就係American football 啦，即係欖球啦。sorry， 美式足球兩樣嘢唔同嘅。另一種就係 hockey。咁 hockey 嘅話就會係真係會劇烈啲㗎，因為 hockey 本身啲 player 唔係睇打波㗎，你知㗎嗬？我知啊，係睇打交㗎嘛，定係為咗睇打交？所以咪就係咯 ，hockey 本身啲人都打交啊，所以係會容易啲有場外嘅人都會打交咯。你知唔知前幾排咧咁Blue Jay 唔係喎 Blue Jay 係邊一隊 ？sorry 係咪 Blue Jay 啊？唔係 sorry 係Maple 嗰隊佢哋叫咩啊？多倫多嗰隊 hockey team 叫咩 Maple 啊？咩 Leaf 啊？總之有塊楓葉㗎啦。然之後咧，咁佢就打緊係咪叫做 Blue Jay 係 baseball，sorry 係對唔住 off 乜嘢啊 ？off season 係咪叫 off season？off season 啊。咁打緊 off season 啦，咁佢再輸，即係佢 Toronto Maple Leafs 啊，係啊 Leafs 啊 ，Toronto Maple Leafs。咁佢再打完嗰場唔贏咧，咁美國就會已經連贏咗，直接入列，然之後咁。Maple Leaf 就冇得再打啦，咁所以嗰場咧係好 crucial 嘅，大家全部都好緊張咁樣啦，因為佢對上再上一場咧係0分啦，我冇記錯，咁所以所有人就覺得即係屌老母，你一定要贏啊！呢鋪你唔贏咧，我哋就已經冇晒，即係多倫多就已經唔喺呢個 game 裏面啦咁樣啦，咁最後嗰場我哋係贏咗噶啦，咁但係咧我成程咧我就幾時打交啊？屌幾時開打啊？又話 hockey 有得睇打交嘅，睇極都未有打交嘅。然之後咧，咁佢哋贏咗嗰刻，佢哋有身體碰撞，拱一拱，然之後我就好興奮咯。然之後佢哋就打啦，停咗，即刻立刻就停咗就，唉，屌 hockey 都唔係好睇啫，我都想睇佢打啫嘛。喂，一啲 game 㗎，有時一啲 game 有時又會打交，有時未必場場都會㗎。但係我發現住喺外國啦，因為佢哋身份認同高啲，同埋有自己國家隊或者有自己地區隊咧，佢哋對於呢啲體育咧係真係會好興奮。即係我有時即係你講到香港對印度咧，我開始覺得咧自己嘅身份認同係越嚟越多，因為有翻呢啲運動項目，即係唔係淨係 Olympic 先至有我哋自己隊伍，即係因為佢哋都有問過我啦，我哋香港係點樣？有啲咩體育？我真係話真係冇，打乒乓波同羽毛球咯。咁但係你唔會無啦啦
間唔中 weekend 有啲體育台係有嘅，但係你唔會哇！我哋睇香港隊，即係我哋唔會噶嘛。咁我哋就少咗呢啲咁樣嘅。少咗呢啲咁嘅 element，which is 我都睇到英國人同埋加拿大嘅人，即係都幾中意，即係一個中意睇踢波啦。咁然之後加拿大人中意睇baseball、hockey 同埋 American football。American football，yes。係啊，香港可以睇龍舟，但係都係都端午節住其實，但係我覺得係咯咩啊？ Sorry，我係新船員，我唔識噶。龍舟全年都有噶。龍舟比賽？唔係龍舟比賽嗰日3月去到11月都有噶。哦，真支持我哋啦，支持我哋。我哋嗰度叫基本龍啊。sorry，離題。但係我覺得都算係香港，即係我覺得都幾算係一樣好香港嘅嘢。雖然龍舟唔係香港法院。A.I. 龍舟喺邊度法院啊？龍舟，等我帶下 I 仔出嚟先。我大概可以答嘅。喂，I 仔想答喎。唔使 A.I. 唔使問 A.I. 啦。龍舟係紀念屈原噶嘛？紀念屈原啊，梗係中國發明啦。哦，你又講得啱喎，好政治正確，我覺得你啱。我覺得你啱。好啦，信 A.I. 啦，唯有。佢話唔使信 A.I. 啊，信佢就可以啦。係，我想講，我其實我有睇過加拿大嘅American football 嗰啲 game 啊，其實好好睇嘅，因為真係好熱烈，大家會好撐自己嘅地區嘅嗰隊，即係就算自己地區嗰隊係一隊弱隊都好啦，其實大家係會好不離不棄咁樣去支持佢呢一樣嘢，我覺得係好犀利㗎，好佩服㗎。我覺得你住喺嗰個地方咧，係有一個認同嘅地方。即係如果你譬如同我講，即係無啦啦18區嗰啲運動好勁啦，咁如果我本身係住，即係我係以前係住馬鞍山，我一定撐馬鞍山嘅。冇馬鞍山我都一定撐沙田。我話俾你聽，係啊，沙田人，你明唔明？即刻彈出嚟，即刻跳出嚟咯！即係沙田友啊，即係啲馬友啊，跳晒出嚟，嗰啲身份咧 label 晒 hashtag。其實呢樣嘢咧，我覺得即係喺住呢個 topic 入邊咧，其實即係對自己住嘅嗰個地方嘅認同，我覺得係真係好重要，好重要。你係喺邊度大嘅？即係香港。我香港，我你葵邊區嘅？都算係葵興，我而家住呢度葵興大咯。我哋都係新界仔喎。係啊，新界仔。但係我相信葵興同荃灣係喺香港嘅中心嘅，即係打開地圖。荃灣係新界嚟嘅咩？係啊，荃灣梗係新界啦。Shit！ 但係點解冇綠色的士？我成日覺得好奇怪。綠色的士係一個好奇怪嘅存在嚟嘅。咁佢唔好話佢自己新界的士啊嘛？你明唔明啊？我哋細個係咁樣學噶嘛，常識科。綠色咧就係新界的士，紅色咧就係市區的士，藍色咧就係離島的士。咁你唔好話自己係新界嘛？係咪先？咁佢真係淨係新界嘅地方嘅，但係唔係所有新界嘅地方咯。係咯，我唔係所有啫，但係 majority 都有嘅。佢都唔算 majority 添喎，真係。真係好搞笑，我覺得呢件事。但係我覺得住嗰個地方都會幾影響你，即係譬如我以前係背山面海噶嘛。Sorry 啊，呢個係馬鞍山人嘅，即係啲九龍人成日話我哋咁乜都有啦。Sorry 啊，我哋嗰個背山面海嗰個海係真係可以跳落去咯。你嗰個海係污糟噶咯，嗰個維多利亞港啊。OK，我哋真係有海啊，有沙灘，有山啊。OK，即係我好真係我哋有沙灘。我好 proud of 自己係沙田人噶，真係，我唔係講笑啊，大佬。喂，但係如果南區即係南區都算香港島咯，咁佢哋都有個沙灘可以種咧。喂，南區唔好講啦，南區係租咗俾英國佬噶嘛。我哋講翻啲九龍香港，即係之後嗰啲殖民嘅時候之後先至劃分俾英國佬嗰啲。我哋呢啲係低端人口嚟。暫時呢個 channel 冇我哋冇人係港島人啊，冇得 justify 呢件事。港島人好 proud of 佢哋自己嘅，佢哋話咧，佢哋又方便啦，咩都有啦，唔使過海嘅。佢哋對於過海好討厭嘅。係啊，我喺嗰啲港島人聽到突然間，哇，做咩開地圖炮呢兩條友？唔係，可能佢哋好認同咧。佢話係啊，唔係咩？係咯，過海好遠咯。
係啊，唔使過海啦，做咩要過海啫？我哋呢度咩都有嘅。OK，得收皮，我哋收皮。係差機場冇咯。機場都係真係得大嶼山啫，唔好即係講到成個香港都有機場咁樣。喂，咁你有冇試過？咁你喺英國度，你喺英國讀大學噶嘛？你有冇住過大學嗰啲dorm 或者 resident 嘅嗰啲嘢？我有啊，因為其實咧，我喺英國讀 sixth form 咧，我好快咧就離開咗 sixth form 嘅制度，因為嗰陣時同啲師姐啊嗰啲，即係其實佢哋都幾好嘅。我覺得外國讀書有一樣嘢好就係佢哋有啲叫做 tutorial class，我唔知道你 Canada 有冇啦。嗰啲 tutorial class 咧係唔需要 academically related 嘅，咁但係你每一個禮拜咧都會見個 tutor 啦，咁你就會坐低傾下你啲嘢。咁佢每一個 term 咧，係咪即係叫 semester 啦？咁佢就會有一個 individual 嘅即係 tutorial class，咁佢就會講下你自己嘅 path 想點啊，想入咩大學啊，想點樣報班。which 香港係從來冇做呢樣嘢嘅，即係 at least 我就算直資學校都冇啦。即係你有班主任嘅，你有班老師，但係從來都唔會有一個老師 one to one 同你傾，你未來想點啊咁樣。咁我就喺嗰個 tutorial class 度獲得到。即係獲得到啲新知識就原來其實讀 arts 有好多方法㗎喎咁樣，咁佢就同我講話，我唔一定要，即係我唔一定要行 sixth form，即係譬如A1 A2，然之後先入大學，即係我哋叫 A1 A2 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 form 6 form 7咁樣。咁因為我哋英國嗰個制度咧，我唔知道你哋係考咩 system。我哋當時嘅時候咧係即係香港咪中六中七讀完之後先至考一個大嘅試啊嘛，即係叫高考。我哋係中六考一次，中七考一次。咁所以其實technically 即係每年考一次試咯，即係你再讀啲新嘢，你就再考啲新嘢。which is 我覺得咁樣係幾好，即係冇咁多 burden。你讀2年嘅嘢，突然間考翻晒，其實你屌你前年讀完嗰啲嘢，你唔能記得啦。即係同埋你嗰啲嘢唔係好 practical 咁，你純粹係 academically 你要做，即係你要記得嗰啲嘢，所以你要考嗰啲知識。即係香港呢一樣嘢係可能 DSE 都幫到啲小朋友嘅，我覺得即係個制度上，但係所以我就知道原來我唔一定要讀完成個 A level 我先至入到大學嘅。咁我就發現有好多人咧，如果即係其他科讀得唔好咧，咁我其實最後咧都要讀多一年 foundation 先至可以入大學，先再入我嗰個想讀嘅 art 嘅 degree 嘅。咁所以我就好決意，我就直接就 quit 咗。咁我就報咗3間大學咁樣，我就入佢哋大學嘅直屬嘅 foundation。咁即係讀完個 foundation 就已經等同讀埋中七，咁我就唔需要諗，即係我啲 academic 又唔需要諗太多，即係因為佢唔會咁 specific， 反而係根據翻你想之後入大學嗰科，佢就會俾多啲嗰啲，即係譬如我想揀 art 嘅話咧，我就會有一個好 art 嘅已經 major 嘅 foundation 就已經要讀 kind of 好似已經入咗大學咁樣嘅 system， 不過佢啲嘢就會簡易明白啲，同埋仲有啲 language school。因為當時咧，我喺 Cheltenham 咧，其實你個 homestay 好開心啦，我咪講我個 homestay 咪會打交嘅。佢除咗打交之外咧，佢打爛我電腦咯。吓？點解？係啊，我諗佢清潔嘅時候唔小心打爛咗我個電腦，但係佢冇同我講啦。咁我成個 mon 裂晒。係啊，我成個 mon 裂晒爛晒啦，冇人同我講啦。之後佢個女成日走過嚟偷用我啲指甲油啦，然之後用完之後咧，仲要喺 Facebook， 即係以前係用 Facebook 噶，即係大家要知道我哋都有啲年紀。咁當時 Facebook 係盛行嘅，咁然之後佢仲要擺喺 Facebook 影晒佢嗰5隻手指，影張自拍，即係嗰啲好 emo 嗰種英國人嗰種自拍，佢係白人鬼婆嚟嘅鬼妹妹。幾靚女嘅，然之後我就心諗，屌唔怪之冇撚咗半支啦，對面條八婆搽撚晒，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仲要 exactly 係我嗰隻色，一睇認到自己隻色係嘛？咁同埋因為佢又會 weekend 又要叫我幫佢剪草啦，又唔俾翻錢我啦，因為好似剪一次草係有5磅噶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屌我俾咁貴你都應該俾翻少少嘢我。咁總之呢個 experience 好差，我住咗一個3個月咧，我係好唔開心，即係有啲抑鬱。好彩即係原來 Student Union 嗰邊咧係真係會幫你嘅咯，你同佢講完佢就會幫你，即係幫你揾一個新嘅 family 啦。咁我走之前咧，我哋一定要提翻呢一隻鸚鵡，因為佢係鸚鵡，我好憎呢個 family 嘅關係咧。我係1個月，即係去咗1個月，好唔開心啦，已經俾人打爛咗電腦3個禮拜，我就開始教佢講
屌你！咁咧，我每一日翻到屋企咧，屋企冇人就會屌你，屌你，快咗 time，我走咧，間唔中嗰隻鸚鵡無啦啦就會屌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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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之後咧，我好開心，我就離開咗嗰間屋，好開心。但係佢哋唔知呢個係咩意思噶喎。我唔知咯，總之間唔中有人嚟到就係屌你，好正啊！我好撚中意嗰隻鸚鵡，話俾你聽。by the way，如果有機會，我哋可以開啲啊，可能遲啲可以 Instagram upload 下咧，我嗰陣時食啲咩咯，因為嗰陣時咧我都影幾多相，我好多相可以分享。你仲有嗰隻鸚鵡啊，你知唔知啊？我好想我上一集嘅時候已經好想揾翻我以前嘅嗰啲喺加拿大食嘢嘅相，但係真係冇，真係我唔知去晒邊度。I'm so sad，係啊。因為我以前用 DSLR 噶，即係我以前係，即係我都有講我讀 six form 嘅時候，我讀 photo 噶嘛，即係我真係攞住我自己部相機過去，which is 係都幾貴嘅一部相機，嗰個年紀，然之後仲要入 photo 呢一學，即係呢一科，個個同學係望住，哇，點解你有部咁大嘅大機，咁多鏡頭，我帶咗差唔多6支鏡頭過去。哇！佢哋都真係好有錢喎。唔係我爸爸有錢啫，我爸爸以前嘅玩具嚟嘅，但係可惜我冇繼續轉變落去。我覺得呢個世界太多人影相太靚，我覺得我自己冇乜信心，所以我就冇繼續轉移落去。OK。喂，頭先 Anyway， 我頭先咧你睇剪草咧，其實我都想講少少，即係外國啦，加拿大同埋英國嗰啲屋嗰啲 structure 啊，咪大家會有。會成日講嗰啲叫 backyard 啦，即係後花園啦。但係其實咧，以我喺加拿大嘅認知啦，其實係唔單止嘅 backyard 咧，其實純粹係講後門入邊嘅嗰一笪後花園。跟住其實咧，仲有笪叫 front lawn 嘅，咁就係屋前面嘅草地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其實真係好奢侈嘅。屋前面有笪草地。我哋冇啊，我住嗰啲屋都好寒酸，全部都都叫有嘅，有寒草叫唔叫啊？即係我唔當嗰個係 front yard 咯。都睇情況咯，係咯。咁但係 backyard 就一般就會可能圍住咗，真係一個私人空間嘅，就會有啲fences 啦，即係嗰啲叫木圍欄啊嘛。咁就咁啊圍住，跟住就一個好靚嘅草地。咁我以前我都試過，哇！其實幾煩噶。你夏天嘅時候，你又要剪草，跟住你去到秋天嘅時候，你知加拿大最出名係咩？嗰啲楓葉啊嘛。咁佢成地都係啲枯葉咧，你又要掃到一袋袋嗰啲垃圾膠袋咧，其實真係好煩。跟住到冬天嘅時候就仲煩啊！冬天嘅時候咧要鏟雪，因為咧其實加拿大人咧。你英國冇乜雪啦，同埋你而家加拿大都未經歷過嗰啲冬天。咁加拿大嘅冬天，我哋經歷咗噶啦，我哋鏟咗個幾鐘雪，係啊，因為真係太厚架，車出唔到嚟。同埋唔單止係因為車問題啊，因為其實加拿大個禮儀嘅問題咧，你係需要你負責你屋企前邊嘅嗰啲行人路噶。你係要將佢哋好好地去鏟乾淨，咁先係叫有禮貌噶。以前咧成日都會話噶，行過啲行人路咧係冇鏟到雪咧，跟住就喺度話，哇！呢家人有冇搞錯啊？咁樣樣都唔鏟雪嘅咁樣樣，跟住但係勁辛苦，但係哇！你真係想象唔到，有時係真係大雪到咧，佢落你琴日鏟完。跟住落咗一晚雪之後，第二朝朝頭早第一樣嘢起身要做嘅就係要着衫出門口鏟雪。唉，真係一個朝早嘅運動。但係你唔鏟冇辦法噶，你又出唔到間屋噶，你一定要鏟。然之後如果你冇 garage 嘅話，咁你架車喺出面，你又要鏟翻架車嗰啲雪，你先至可以出到去。你一定要鏟咯，你要提早咯。係啊，呢樣嘢其實真係好煩。不過唔緊要，加拿大咁超。我覺得係預嗰個時間啊，係我會未習慣呢樣嘢。即係你諗下，我都唔知琴晚落咗幾大雪，但我要預自己要早啲起身。你明我意思嘛？我明啊。不過唔緊要，你如果喺托安托，你可以住 apartment 或者係住 condo 啊，咁樣就唔使你自己鏟。
有人幫你襯埋。都係嘅。我唔肯定大家知唔知啱啱嗰啲 terms 有咩分別啊？我覺得咧，香港或者喺英國讀書，或者我只可以 speak for 英國啦，應該都唔係好知道 apartment 啦、condo 啦同埋 house 咯，因為你哋啲 terminology 有啲奇怪。哦，點改啊？好奇怪咩？好冇容易分別 condo 噶嘅喎。你要解釋下咯，即係 condo 同 apartment 有咩分別咧？其實 OK，嗱，我先講 house 先啦，house 咁大家都好明白啦，一棟獨立嘅，或者可能總之一棟屋啦，好似村屋嗰啲就點算你仲要 house 啦。仲要有其他名嘅喎，譬如 bungalow 啦、houses 啦，之後 townhouse 啦，已經係三隻唔同嘅嘢咯。係，加拿大少啲，加拿大都一般都就咁直接叫 house 為比較多嘅，少佢哋中意啲。叫 townhouse 嘅喎，唔係即係如果係真係 build 即係 townhouse 咁樣嘅樣，哦，佢哋就唔係嗰啲平排嗰啲啊嘛。係啊，我唔知點解要咁 specific，house 咪 house 咁你買嘅時候會唔同噶嘛，價錢唔同噶嘛。都係嘅係，understand。好，咁跟住去到我先講大類啦。咁跟住去到 condo 同埋 apartment 咧，就係即係平時香港大家香港住嗰啲啊，即係 multi story 啊，一個單位啊嗰啲。咁但係有咩分別咧？condo 就係你買嘅，apartment 咧就係租嘅。咁唔難啦。係咁樣解咩？唔係喎，condo 咧，佢哋同我講啊，condo 係樓下有個看間嗰啲叫 condo 咯，apartment 係一個單位，但係樓下係冇看間嗰啲叫 apartment 咯。I'm not sure。我哋 就 AI 睇下可唔可以 AI 係咯，AI 有冇啲咩可以因為幫手？因為我嗰陣時都好 confused 嘅，即係啲人但係condo 係咁樣咁樣，咁 condo 即係點啊？個 condo 你有人會幫你睇住㗎咁樣，咁但係 apartment 咧就係下低係冇㗎咯。咁所以我唔清楚啦，但係我唔知點解要有咁多分別咯。屌你 flat 咪 flat 咯，同埋呢度咧佢哋佢哋好中意叫，即係我哋會有講 housemate 啦、flatmate 啦，同埋 roommate 啦。呢度統稱所有一齊住嘅都係 roommate 咯。roommate 咯，係如果你 roommate 係同一間房嘅 roommate 嘛，你點佢分嗱呢個就係奇怪啦。嗱你嗰啲屋咧就分到咁撚清楚啦，有 apartment、condo 啦、townhouse、house 啦，然之後即係，但係咧去到一齊住呢咁 specific，即係你要 identify 你個狀態。Oh, I've got a roommate。哦嚇，可你同人哋 share 同一間房唔會好辛苦。Oh no，we have separate room。咁就唔撚係 roommate 啦，係嘛？冇搞清咗少少嘢啊。咪睇下點樣？咁你即係點樣 define 個 room 嘅啫喎？即係屋界成間屋就係 room 啊！你一入去大門口一入去就係 room， 係咪？黐線嘅。咁然之後你嗱，咁我哋 identify 到咁即係 housemate，即係 we live in a house。flatmate， 我哋 live in a flat，OK？roommate，we share a fucking room， 係咪好唔係好難啫？係嘛？但係但係我好少可會 share 一個 room 噶嘛？唔會點會唔會 share 一個 room 啊？我喺香港都有同人 share room 過喎。唔係英國好多private school 啦，屌你唔好講啦，香港你住 dorm 嘛，你都係有你個 dormmate 啦，即係你個 dormitory 嘅 mate 啊嘛，係咪？即係同一個 dorm 啊嘛，咁但係都 identify 唔到係咪同一間房嘅，因為你個 dorm 可以係一個即係可以係一個 apartment 咁樣嘅 dorm，或者係一間房淨得床嘅 dorm 又得，咁但係你 roommate 係有呢件事嘅喎，你明我意思嘛？我哋 AI 幫我哋揾到啦。講 condo 同埋 apartment 嘅分別。係啊，呢度嘅意思係應該 condo 咧係你 own 嘅，同埋你會 share 一啲 common areas 嘅。咁而 apartment 咧多數係 rent 嘅，佢話 usually rent 啦。咁係 rent from 一個業主一個 landlord 咁樣。咁而 house 亦都係 own 噶啦，多數係而係 for 成個 building 同埋有個 land 咯。咁所以呢個其實三種分別，好似主要都係 apartment，多數係 rent。耶！哦，咁 rent 嘅話係 rent from 邊個？個 landlord 係一個大 landlord 咁嘅意思。一般應該都係，一般都係嘅。Anyway，I don't care， 係咯。但係我真係想問，點解所有人都係 roommate 咯？好煩啊呢件事。因為你問我嘅話，我真係我習慣已經就已經係
就已經係全部都係叫 roommate 咯。啊，真㗎？咁係啊係啊，我 share 同一間房，佢隔離有張床嗰啲，我先會叫 roommate 咯。大家我未試過大家認唔認 sorry 同？我我覺得會。未試咁其實你話我哋入到大學啦，咁我入大學我係住 dorm 嘅，咁我本身係住嗰啲類似 student dorm，即係佢會幫你即係 mix 唔同其他同學咁樣，總之係同一間大學嘅人就會住同一個 dorm。我有住過呢啲 dorm 嘅。你以前大學你係咪住 dorm 噶？係啊，我住過1年 dorm 咯，都係一間房2個人住咯。咁咪 roommate 咯。我大學嘅時候係 flatmate 嚟嘅，因為我哋嘅 dorm 係有幾間房嘅，咁所以我哋係會即係我哋有自己嘅私人空間，但係出面就係 share kitchen 同埋 share bathroom 咁樣咯。咁英國有幾種嘅，應該有好多種其實，有啲就係咧叫做 en suite 咁樣啦，自己間房裏面有自己廁所嘅，每一個人間房自己一個廁所，咁嗰啲會貴啲。咁但係咧 kitchen 就 share，咁有啲咧就係可能4個人 share 2個廁所一個廚房咁樣。咁有啲就即係再平啲嘅，就可能係幾個人 share 廁所 share kitchen 一個嘅啫，咁樣都有。加拿大我首先想講就係加拿大，我哋唔係叫 dorm 嘅，我哋叫 residence 嘅。student residence 嘅，係啊，我好唔慣聽 dorm 呢個字嘅，因為嗰陣時都有講過，跟住大家就好報以一個好奇怪嘅眼神，乜 Q 嘢係 dorm 啊咁樣，跟住係我哋叫 res 嘅，即係 student residence 咁樣，咁都係好多種嘅，我哋有分好似頭先話齋啦，就一棟大 building，跟住一層樓有好多個唔同嘅 rooms 啦，跟住一個 room 就係住2個人咁樣樣，呢啲就係普通最平最 normal 嘅。跟住亦都有一啲係好一棟 house 嘅，一個 house 俾一個 family 去住嘅都有嘅。因為讀嗰啲叫做咩讀 master 或者讀 doctor 嗰啲，你好多時可能已經係結咗婚有小朋友嗰啲人嚟噶嘛，咁佢哋就會優先俾嗰啲人成家人一齊去住一間 house 咁樣樣咯，咁跟住亦都有啲係一間房係成個俾你嘅，咁都有嘅。咁但係我想聽下咧，我同阿公你都冇喺香港讀過大學，我都想聽下究竟香港大學宿舍係點樣樣嘅？喂，我想講咧，你講起頭先你話係 student resident 啦，我哋都會講 student resident，但係我覺得英國個 term 都同香港可能都有分別，其實我哋都會叫 halls 咯，student halls。香港係咪都係叫 hall 噶？因為我哋兩嗰啲留學經驗，我哋冇上過莊，冇喺香港讀過大學。我讀過2間 U 咧，有一間就叫 hall，有一間就叫 student resident 嘅。同埋你諗翻你頭先講 roommate 咧，其實我有一間 U 讀過咧，咁你 hall 叫 hallmate，即係住同一間 hall 叫 hallmate，住同一層就叫 floormate 啦。我哋仲有一樣嘢叫 toiletmate 啊。我唔知你頭先有冇頭先你有講到要 share toilet，因為其實我哋真係有一個 hall 咧，係2間房去 share 一個廁所，咁所以隔離房嗰啲 friend 咧，我哋就會叫做 toiletmate 咯。Oh my god！Is that a real term？好得意喎！而我哋可以穿過個廁所去人哋間房度玩啊、睇戲啊、打機啊、食嘢啊、打牌啊。我唔 get 喎，個廁所喺2個 room 嘅中間咯，而各自道門係亦都可以鎖嘅，即係所以你係你係可以俾2間房鎖住喺個廁所裏邊都得。即係你可以隨時入咗廁所，俾人鎖咗喺裏面，你可以成晚喺個廁所裏面過都得。你有冇試過？你有冇試過？好玩喎！我試過俾一個好差嘅 roommate 鎖咗我入廁所，我要靠另一間房出翻嚟啦。點解咁衰啊？你同佢鎖住你啊？啲性格有啲缺陷啊，嗰啲我哋唔講呢啲啦。好攻擊別人，我哋唔攻擊別人。哦，有趣喎。係啊，同埋我住過。可唔可以講係邊一間大學啊？即係呢個咁得意嘅。呢個 toiletmate 係城市大學啊。而佢最出名嘅地方係因為佢係九龍塘地段咧，所以係我住咗3年都係喺一個豪宅地段裏面生活嘅。哇！高尚住宅，哇！高端人口，係高端人口，唔係淨係得港島嘅高端人口。
但係九龍塘都係但係你嗰個年代嘅九龍塘係咪好多時鐘酒店嗰個年代冇噶啦，冇噶啦。啊？係啊，真係啊。但係啊，已經但係啲沒落㗎啦朋應該係啊，啲朋友知道你翻九龍塘咧，會覺得你哇，哇！我即眼前刻眼前一亮啊！即刻個鼻孔都高啲啊嘛。係啊，見到你哇 O K 呢喎，個人有啲我帶你去有啲九龍家底，塘啊！我住九龍塘噶，係住九龍塘，仲要係半山九龍塘。你係我哋由細到大溝女都係九龍人嚟噶喎，你做咩要住 hall 啊？住開有好多原因嘅，你浪咁因為費地球一般資源喎，其實你浪費係浪咗費啲新界仔喎。你係可以咁講，因為本身宿舍喺香港已經好短缺，即係房已經唔夠啦，又要俾一啲內地學生啦，又要俾啲 exchange 學生啦，咁多數都係俾啲偏遠啲嘅學生去住噶嘛。咁但係我哋呢啲識人好過識字啊嘛，入到去大學要識人，我啲 I 仔又要識人，我唯有住宿舍。咁你只要識得啲 warden 啊，識得啲 hall tutor，其實你又好容易可以繼續喺裏面住。喂，等陣先，咁佢都好似唔係好 I 啫喎。咁女咧，你有冇識到女啊？唔多咯。你哋嗰時係咪 mixed dorm 噶？因為英國其實係冇分嘅，即係英國係mixed race 嘅，即係男女係可以唔同，但係喺同一間 hall 度住啦。香港大學即係 Hong Kong U 啦，就比較出名係有男 dorm 同女 dorm 噶嘛，即係佢哋有嗰啲應該你都聽過有咩河東嗰啲就係女 hall 啊。跟住有啲就係男科咩，即係成棟都係男仔或者女仔。我哋嗰啲宿舍咧就多數係科大就多數係 floor 嘅，即係你男層咧通常就同班男仔住嘅，咁佢成層就得男廁嘅啫。有啲就女層就女廁咁，但係有啲新啲嘅 hall 咧就會 mix floor 咯。但男仔係咪同女仔都可以係咪都可以入噶嘛？即係唔會話唔俾男仔入，唔俾女仔入咁樣。理論上 regulation 就寫到咪冇寫到咁清楚嘅，我唔係好記得啦，因為有啲 hall 咧好似又真係過咗某個時段唔可以有女仔喺男仔度咁樣嘅。但係因為英國如果你讀 boarding school 啦，你讀得 boarding 咧就好似係少啲 mix 嘅 boarding school 啦。咁如果你 mix 嘅話，男女一定唔入得噶。咁因為 boarding 嘅嚴啲啦，我諗大家都應該都知英國嘅 boarding school 係紀律啦，同埋即係佢即係成績好啲啦，同埋即係佢哋教導係比較 strict 啲嘅。咁但係入到大學就冇網管嘅，入到大學就我哋嗰啲 hall 咧係同一間房有男有女，乜都擺埋一齊。入到大學，大家都成年人啦，即係 regulation 寫到明話，可能過12點啲女仔要翻女仔層，但係有邊個會啊？成日都會過12點喺某啲男仔房出現噶。仲有一個 term 叫屈蛇啊嘛，我哋嗰陣時係啊。咩啊？而家都可以屈蛇噶？而家好似嚴啲噶啦，我記得我之前翻去都即係對於屈蛇呢樣嘢都好嚴。係咪因為你啊？見到你唔似係一個大學生。其實你突然間講話18歲之後，其實大家都係成人。你 set 呢啲 rules 真係戇鳩咯，我覺得成人社會喎，你明唔明？突然間我諗下，你又講得啱，我都18歲。咁佢 set 啫，你可以唔跟啊。同埋佢裏面有好多不成文嘅一啲規矩啊嘛，即係譬如掛支熒光筆出去門口有啲咩意思嗰啲嚟嘅。係咩？等先，係咩？吓咩啊？雞竇啊？咪即係係。你講真，你講真定假㗎？熒光筆係咩色啊？黃色噶嘛。咁你掛出門口咪即係係啊，真係。等先，我唔係好明。有個喺學校有個 term 叫柯雞噶嘛。係，但係即係佢收錢嘅，唔係收錢，應該係嘛？咁以我理解，柯雞就係收錢啊！即係你掛得熒光筆就係開檔做生意。Oh my god！咁呢個係聽翻嚟嘅啫，我從來都未見過嘅。咁唔通真係戴翻個頭盔？呢個頭盔好大。你同我識笑哈哈一樣噶，個腳板底笑哈哈，我冇見過。腳板笑哈哈都係傳聞啫，都市傳說嚟嘅。喂，而家好似好多時都唔係有新嘢喎，有新嘢，呢個熒光筆柯雞喎，大佬。
喂，睇下有冇聽眾？有冇人可以係啊？有冇人可以 identify 呢件事啊？喂，但係因為我咧有創意喎，有創意喎。 AI 應該就答唔到你喎。係 AI 應該答唔到，都市傳聞啊呢個叫係。叫佢 Google 連登。哇！我想講一樣嘢，啊，有啲類似嘅嘢啊，嗰陣時咧，我住我讀 U 啦，Year One 啦，咁跟住我 roommate 啊，真係 roommate 啊，share 同一間房嗰個男仔咧，佢好撚癲嘅喎。我以我嘅觀感咧，我唔覺得佢靚仔啊，但係佢溝女咧好撚犀利嘅。佢2-3日到啦，佢就可以溝到條女，跟住佢帶埋翻去入邊間房度，跟住成 Q 日咧，我喺間房度嘅。跟住佢帶一條女翻嚟之後冇幾耐，佢喺床上面搏嘢，屌！吓？喺 present 嘅時候發生呢件事？ Yes，fuck。哦，哇，OK。頭先你話你係同一間房啊，即係你係睇到佢張床嘅。係啊，但係當然佢哋冚住被啦。哦，但係都幾你好明顯唔介意 sharing 喎，happy sharing。咁你喺隔離打飛機嘛？哇！哇！女鬥女啊嘛，你明唔明？後尾有哇！少少你挑戰我底線，我又做俾你睇先。喂，我哋要俾一黃標啊！呢一集，我哋呢個僆仔唔聽得噶，呢個18歲以上先聽得啊。唔緊要啦，我哋連18至22嘅聽眾都係零啊。你啱嘅，你啱嘅。但係有趣喎，哎呀，好似好好玩咁喎，你哋住 hall。但唔好玩咯，好尷尬，知唔知啊？我嗰下我都唔知我究竟出去好定唔出去好。啊！你住得 hall 咧，你一定會有咯。即係其實我咧就冇聽過我啲 hall 妹搏嘢嘅，即係我 so far 我冇 experience 過，即係 hall 妹搞嘢，即係一齊住隔離屋又搞嘢咁樣。因為我都同好多人一齊住咗好多年，但係都冇試過呢件事啦。但係我成日聽我都會覺得，屌！究竟如果我聽，誒唔係喎，等先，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嘢。你有做過？唔係啊，我搬咗出去香港同啲 friend 一齊住嘅時候，係試過呢件事嘅。但係啊，我突然間記得係啊，我仲要係瞓到唔開名，咪講得講邊個都得噶。我係瞓到一半，突然間聽到我個 friend 喺度嗌，我以為佢有啲咩事，原來係佢哋搞緊嘢，我屌啊！都係隔離房，即係隔離房嘅。其實 technically 咧，我哋係同一間房嘅，咁然之後就中間間咗個櫃咁樣，好似做咗間房咁，但係就唔係一埲牆，咁你知即係透音就一定會有啦。同埋嗰陣時，我哋有個少少通天啦，但係總之唔係一埲牆，其實你都明啦。咁然後同埋我哋本身有潛規則就係話，我哋唔知過咗幾多點咧，唔可以帶男仔翻嚟，因為我哋係幾個女仔一齊住，咁會唔方便咁樣嘅。咁然之後我哋都 agree 咗，然之後佢 set 嘅啲 rule， 咁但係咧佢 break 撚晒啲 rule。喂，你真係同你而家咁樣係咪差唔多同開名差唔多噶啦？冇啊，冇開名啊，你咪自己估咯，冇開名。我同咁多人一齊住，你又知邊一段時間？唔知啊，我唔知，知嘅知咯，可能係啊，即係我其實係我諗我由我17歲同 host family 一齊住之後到畢業，然之後翻香港有3年喺屋企住，之後嘅所有時間我都已經係冇同屋企人一齊住，都係同朋友一齊住，所以我都幾享受自己出去住嘅時間。唔好意思，媽咪，我愛你，但係我都喜歡自己喺外面嘅時間。喂，咁樣先至稱得上阿公呢個稱呼噶嘛？係咩？點解啊？會多咗啲味道嘅咩？江湖味。我有，我係老江湖。大家好，我係阿公。OK，唔知啊呢樣嘢。唉，好開心啊！咁阿師，你有冇喺香港自己一搬出嚟住？我香港真係冇，我香港係啊，都係同人哋一齊，我唔係同人哋，同屋企人一齊住。阿仔幾時開始搬出嚟住？我諗應該住咗11-12年啦。即係咪大學畢業出嚟之後就自己住？我唔係咁又，即係都過咗啲時間。係啊，但係嗰段時間因為住咗宿舍都
我諗6年到2間 U 加埋，哇咁所以屋企係啊，嗰間屋企嗰間房咧都已經變咗雜物房。我嗰段時間翻屋企住，係啊，嗰段時間翻屋企住係要瞓廳嘅。我想問你咁樣喺大學度住 dorm 咧，你係一路都喺同一間房，定係你都要搬嚟搬去噶？要搬嘅，咁第一間 U 因為我係住一個叫 Hall One 啦，咁我係 join 咗一個 Student Association 係 for 個 hall 噶嘛，咁我係3年都係住同一個 hall 嘅，咁但係中間暑假咧，因為其實暑假係亦都係一個 semester 嚟噶嘛，咁我就同咗另一個 friend 去試下其他 hall，去一啲新式嘅 hall 咁樣，因為嗰個新啲嘅 hall 係多啲 exchange 啊，多啲又近啲海邊啊，多啲嘢玩啊，咁就轉咗去住。黐線，我想講咧，你真係 I 仔，我 I 係啊，但係 I 仔咧唔係咁樣定義噶，I 仔係佢點樣可以獲得到能量，佢同人相處佢都開心噶，但係佢會自己會消耗啲 energy，所以唔關佢，即係啲 I 人其實都可以好活，即係好活躍噶個表面，但係佢即係佢會用多啲，但佢會消耗少能量咁樣，所以我哋唔應該咁樣定義佢。係曾經有單人房係直接搬埋單人房添，我試過係貴啲㗎。單人房係貴啲，但係所謂嘅貴可能都係貴一個 semester 幾錢度？不如分享俾大家聽，大概記得大概係一個成3-4千咯。如果你單人房好似6000咁樣，都抵住。哦，好抵住喎！因為我記得我成800幾磅800幾磅已經係比較平噶啦。咁但係800幾磅係要同人 share 廁所 share 廚房。800幾磅我都幾貴喎。850磅啊，850磅嗰陣時12個8，即係1萬蚊，黐線㗎。係貴啊，真係貴啊！佢 single bed，single bed。Oh my god！係啊，英國嘅物價真係貴嘅。同埋啲窗又唔開得，你知啊，香港人過到去外國咧，好唔習慣啲窗唔開得噶嘛。哇！真係係真係開唔到嗰隻喎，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佢只可以咧將個窗啦打開咗，即係佢未。哦，你講起窗咧，佢突然之間有啲技術，有啲技術問題我聽到你，因為你講起窗咧，我曾經住過德國咧，我又係一個 exchange 經驗咧，住咗半年啦。個窗咧係大到咧，唔知佢係好興德國裝嗰啲窗咧，佢係四方方啦，但係佢可以開3個方向。哇！呢個我有聽過啊。等先，但係唔可以開晒噶嘛？佢唔可以開晒嘅，但係佢可以開到好大咯。佢直情係將成個4方形嘅窗90度角開晒都得噶。而我嗰陣時喺嗰間房裏面咧，就最中意就係開大窗，因為我又住得唔高，我記得住2樓嘅。我對出咧就有一棵樹嘅，嗰個長期坐喺嗰個窗台度咧吹風睇書咁樣都好爽。即係最中意就係嗰個。香港咧，咪可以成日開住噶嘛？我哋啲窗咁鬼熱啦，係咪？即係我哋都會開窗。英國啲窗咧，如果你係 student dorm 咧，唔係嗰啲 house，即係自己屋企啦，佢係 lock 死咗你嘅，你淨係可以開1隻手指咁闊咯。你明唔明我講咩？哇，咁真係同埋佢係向冇分別嘅喎。佢係向內開嘅，向內開。係啊。咁奇怪。你哋可以揾一揾啲相啦，向內開嘅，即係佢唔係個個 dorm 咧都可以俾你開到隻窗好大，係 majority 咧都只可以開一條罅咯，係都幾辛苦嘅其實。OK。你諗下夏天咁熱咧，係冇風扇嘅情況，其實所以點解啲英國人一到夏天就會死咯？25度就開始死噶啦，啲老人家。咁啊係，因為又唔透風，又冇風扇，又冇冷氣。咁加拿大就好少少嘅。加拿大我 so far 我住過咁多地方，都基本上有得開窗，但係開啲窗開唔大嘅。同但係有個規矩嘅，就好似其實你開窗，你冬天嘅時候你唔可以開窗開太耐咯，因為好容易有可能有個 risk 就係會令到嗰啲 pipe 會結冰啊，跟住就會壞噶啦。反而係開咗窗會啊。係啊！英國我想問咧，我都發現啦，喺加拿大咧係冇呢個明文嘅規定啦，但係英國人咧一日落我哋就閂窗簾噶啦，所有人。加拿大冇喎，冇乜。我哋
呢個係應該係文化差異嚟嘅。我哋一日落就會閂窗簾噶啦。我哋係唔希望你見，即係唔希望你見到我唔舒服，所以我就會做呢樣嘢。你明唔明？唔係話因為我想要 privacy，係因為我唔知你想唔想見到我。咁所以為咗你嘅緣故咧，我都會閂咗個窗簾，我尊重你。OK，講到出邊有喪屍咁樣嘅，呢套戲咩一入夜又要閂住窗簾，唔俾喪屍衝入嚟嘅。唔係啊，但係呢個係都真係幾英國噶喎，我真係認真，因為我都住過幾個 family 啦，我都有同佢討論過呢樣嘢。只要向街嘅窗咧，我哋一日落我哋就會閂窗簾噶啦。咁 at least 喺 Nottingham 喺 Cheltenham 嘅人都係咁啦。at least 我可以 speak for 呢兩個地方，但係我都幾肯定係 as soon as it get dark，咁我哋就會 close curtain 噶啦，因為我哋係。其實佢哋好 open 啊，但係其實 technically 佢哋都係 very private 噶咯。個 idea 就係即係我哋唔想有人望到我哋屋企，但係我亦都唔知你想唔想望到，咁所以我哋就避免呢樣嘢咯。我哋尊重大家，係啦。不過都係嘅，因為始終你一夜晚咧入邊你間屋開燈咧，你出邊行嘅時候，你真係就一望就望到晒你入邊做緊啲咩。但加拿大人係真係好似冇呢樣嘢嘅，我係成日見到人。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條街係冇人行噶。哦，夜晚嘅時候你係唔會見到有人喺條街度行噶。哦，但係英國其實都未必有噶，但係啲屋係真係近啲，係真嘅，即係啲街道同埋啲屋嘅距離係真係近啲嘅。喂，等陣先，我想講少少，我真係呢一樣嘢咧，依然喺加拿大咧，咁你窮學生啊嘛，咁跟住夜晚會喺條街度行翻屋企啦，跟住行到入去人哋嘅 community 嗰度咧。人哋見到你生面口咧，你真係會見到有啲戶嘅人咧，係會喺個窗嗰度望你嘅。直頭甚至乎可能有時有啲情況係真係會有人會直頭可能嗌出嚟話你邊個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咁樣，你去揾邊個啊咁樣樣。佢哋有陣時呢啲個 community 個意識係都幾明顯，都幾強。係咯，好得意啊！我覺得呢啲 cultural difference 係你去到外國你先至會留意到，然後我本身以為美加係都唔會同歐洲或者英國差得太遠，但係原來都幾大分別噶。係啊，都好大分別，好大分別。環境上啊，同埋個習慣上都好唔同。哇！今日嘅講下。今日嘅時間，講下又差唔多夠時間啦。我都仲未分享我同朋友一齊住嗰啲有趣經歷，睇嚟要留翻下一集啲咁 juicy。我可以衣食住行嘅 series second 啊，好冇？我覺得我哋想鼓勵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哋。既然我哋而家有個匿名嘅 Google Form，又或者大家都可以照 privately 咁樣 message 我哋，或者可以喺我哋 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留言咯。我哋會睇嘅。我哋係咯，我哋都想做好呢件事。係記得我哋嘅 Instagram 係 CKM Boats 係啦。你去到我哋嘅 Instagram， 跟住入邊會有條 link tree 嘅 link tree 入邊就會有個 Google Form 啦，有 YouTube 啦，同埋有我哋 Spotify 嘅條 link 嘅。咁我哋係咁，但係 technically 我哋咧每個星期一咧就會 upload 啦。但係我哋而家都係人手有啲短缺啦，因為我哋通常都係得把口，咁所以我哋就開呢個 podcast，咁就係做嘢嘅人就少啦。咁所以咧，我哋 Spotify 咧就一定會準時每一個星期一你當加拿大嘅星期一啦，因為我哋有 time difference 啊嘛，咁即係12個 hours difference。總之係 end of 加拿大嘅星期一咧，就一定會上噶 Spotify。但係 YouTube 咧要俾啲時間我哋，因為我哋即係都仲搞緊，即係究竟擺張相落去好啊，定係整架船喺度喐嚟喐去好？我哋仲諗緊，俾啲意見我哋啊，我哋有啲 stuck 啊，係啊，謝謝。係啊，好，都係嗰句啊，多謝大家收聽，同埋歡迎大家俾多啲意見啊，多啲 reaction 啊，同埋有興趣想上嚟講嘢，想同我哋一齊傾偈嘅話，歡迎大家你留翻個 contact，可以 invite 埋你啊。係啊，我諗我哋可以好快就可以有啲嘉賓上嚟，即係我哋架船冇理由得3條友噶嘛，架船講得就應該可以擺多啲人嘅，我哋唔係舢板仔啊。我哋唔係嗰啲細嗰啲卜卜仔，我哋而家算好撚大啊，遊輪嚟嘅。大飛都可以11個啦。啱，我哋做住11個先得咁。Okay. 最多唔好收咁貴。好，落船啦，到啦。OK， 多謝大家。
，thank you，多謝晒，多謝，拜拜。拜拜。